好啦，同學，咁你要睇清咗條題目做咩啦？咁佢話俾你聽0至15啦，跟住有條 D 咗一次嘅條式啦，咁叫你寫呢一個喎，咁你跟佢嘅樣做啦。咁你見呢 T 加4咧係要移過嚟嘅，咁所以剩低嘅嘢呢就擺喺左邊。咁佢要加 ln 啦，咁所以我哋照抄 ln 啦。咁我呢度唔抄噶啦。咁 ln A E 負 K 乘 T。咁 ln 係 log 嚟嘅，log 乘變加，咁拆翻開做兩嚿嘢啦。咁次方跌落街變咗負 kt ln E，不過 ln E 咧係1嚟嘅，所以呢嚿嘢冇咗。咁呢條呢，就係我哋所謂嘅 y 等於 mx 加 c。咁而家個 x 呢，其實就係對應翻個 t，所以負 k 係 slope，ln A 呢就係 x intercept。咁所以佢 B part 咧 B1啦，佢想揾 A， 咁 A 咧就我哋先揾 K 嘅，K 係負 K 咧就等於負0.25，因為 slope 啊嘛，咁所以 K 等於0.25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有嗰個 point 咧，其實嗰個係 horizontal intercept 係 x intercept 嚟嘅，咁佢唔係y intercept 嚟嘅，所以你就唔可以直接計，我要代翻個 point 入去啦。咁你 put 翻4 ln 2.5 0 into 條式啦，即係 A part 條式。咁0就等於 ln A 負0.25乘翻呢個4 ln 2.5。咁4同0.25互相抵消咗嘅，所以 ln A 呢就變咗 ln 2.5。咁所以 A 呢就等於2.5。咁你就計完咗 B1 㗎啦。嗱，咁 B2 呢其實有啲難度嘅。B2 佢問 rate of change， 其實 rate of change 係咩呢？即係 D 咗一次。佢問你會唔會超過11喎？其實佢想揾個 maximum 會唔會大過11？咁即係暗示俾你聽呢，你要揾佢嘅 D 量次係啲乜嘢？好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要開始 D 量次嗰條式啦。B2 A T 加4 E 負 kt， 咁上邊由於 A 同 B，A 就已經揾到啦。OK，咁我哋塞翻入去，我哋 D 嗰日再 D 多佢一次啦。2.5唔使 D 啦 ，keep 前 D 後 DE 就會出翻自己嘅，不過要稱呼，咁就出翻負0.25，加翻 keep 後 D 前，咁 T 加4 D 完就變1。好啦，抽翻啲 common factor 出嚟，咁就變咗負0.25啦。睇你乘唔乘開佢啦，唔乘開佢都得嘅，一陣間先繼續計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要揾個 maximum minimum， 咁你咪睇下佢等於0咯。咁由於呢EX 其實永遠都唔會等於0嘅，所以我哋一開波呢，可以將前邊嘅部分呢，我先抄嗰條題目先啦。即係我直接將呢部分掉去對面，咁零除任何嘢0咗啦，所以佢可以唔寫噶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會得翻負0.25 T 加4啦，加1等於0。咁移到對面啦，1 0.25 T 加4，咁除過隔離就變咗4啦，加4，所以 T 呢係0嚟嘅。咁即係話佢 maximum 喺0嗰個位啊。咁我哋就計下最大嘅時候，佢會唔會真係變成0啦？即係代入去睇下 dash 0係幾多啦？咁2.5塞翻入去條公式啦，0加4 E 嘅0次方
咁最後計到10，細過11喎，所以咧佢呢一個會唔會超過咧？答案係唔會嘅，所以 no。